Hello， 歡迎嚟到 1% Podcast。今日我哋繼續同大家講樓市嘅。今日咧就講一個好熱門嘅 topic， 就係 HIBOR 跌穿1%，係喎，好誇張，係啦。HIBOR 咧就我唔知啊，陣間自己都唔明嘅，陣間再抽時間解釋啊。上幾集講過㗎啦，已經。總之咧就係咧，之前咧就講緊仲係4厘嘅，係啊，即係早一兩個月咁上下啦，仲係講緊4厘嘅。咁啊，突然之間嘭聲跌啦，跌到咧就啱啱拍攝當日，即係今日拍攝當日啦，就係跌穿咗1%啦，跌到係0.96。咁即係其實冇咁計㗎咯喎。咁啊唔係，歷史低位仲爭好遠。歷史低位唔知0.1、0.2嘅啫。好低，好誇張嘅。OK， 有冇機會咧？唔知。希望我都希望有呢一日，有呢日就真係掂下，大家就係 OK。好啦，咁啊，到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到底 HIBOR 咧點解會跌得咁勁啦？咁咧同埋咧嚟嘅有咩因素咧影響佢跌啦？同埋跌完之後咧對樓市有咩影響啦？咁啊，大家供樓供少咗幾多啦？又或者唔同嘅息口計算，咁樓價應該會唔會有反彈咧？如果反彈嘅時候又會反彈幾多咧？咁樣今日會同大家計一計嘅。咁另外當然咧，亦都會講下咧嚟緊 HIBOR 會唔會維持到個低位咧？咁有啲咩會影響咧？大家要留意住啲乜嘢咧？咁樣咁所以今集嘅內容咧非常之豐富，非常之精彩，大家記得咧就睇到最尾啦。OK。開始之前，我哋講下我哋嚟緊嘅活動先。嚟緊咧好多朋友都想上車喎，咁啊啱啦，一定要參加呢個活動啦。嚟緊呢個活動叫做100蚊厘印費上車攻略。顧名思義啊，我哋針對住100蚊厘印費嘅上車盤，即係400萬以下上車盤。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嘅 Zoom 嘅免費課程。近年樓價跌咗好多啦，嗱租金又不斷係咁升喎，租樓就越嚟越貴，供樓利息又平咗，所以最近咧好多未上車嘅朋友都想住趁樓價平嘅時候買翻層樓上個車，一來供平過租啦。供樓似乎着數過租樓啦，二來亦都可以搏反彈。喂，樓價跌咗咁多，如果到時真係減息，又或者經濟好翻，一個唔覺意彈翻100幾廿萬，咁你個首期就可能翻1番、2番，甚至乎3番噶啦。所以好多年輕朋友都問：喂，上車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尤其是100蚊厘印費400萬以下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咁樣咁喺呢個課程入邊，短短90分鐘會教大家乜嘢咧？會話俾大家聽，新手上車要注意啲咩啦？有啲乜嘢中伏位啦？應該點樣做按揭啊？應該點樣揀樓等等。最重要嘅當然就係400萬，有啲乜嘢地方係值得買嘅？喺呢個課程入邊會同大家分享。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喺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我哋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好嗱，咁咧。大家記得參加啦喎嚇！咁啊開始之前，大家記得 like 咗我哋嘅 page 先，係啦 follow 我哋啦，跟住咧就分享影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啦，咁樣尤其是供緊樓嘅朋友咧，更加要同佢分享啊！係啊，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好。OK，阿飛，你應該知道 HIBOR 係咩啦？知啲唔知啲？知啲係因為我哋早2集咧都聽 Anthony 已經講過類似嘅嘢啦。咁咧我都大概知道咧，總之 HIBOR 越低咧，你供樓咧就會越平。冇錯啦，佢係一個計利息嘅標準嚟嘅。咁啊，計利息標準有2個，一個 HIBOR，一個 Prime 啦。HIBOR 就係銀行同業拆息啦。咁啊，Prime 咧就係一個最優惠利率啦。咁我哋一般做按揭咧，而家咧近年啦，多數都做 HIBOR 噶啦，即係 H 加幾多咁樣嘅，通常都係咁樣嘅。咁咧就 H 加，但係因為個 H 咧你都見到啦，浮動好犀利嘅，咁所以通常加多個封頂位。個封頂位咧就係一個比較穩定啲嘅，叫做最優惠利率去做嘅。咁而家正常嘅 plan 啊，一般啊就係 H 加1.3，即係 HIBOR 加1.3，用1個月嘅 HIBOR 加1.3% 去計，就計你嘅供款利率。然之後個封頂位咧就封喺 P+2，即係最優惠利率減兩厘。呢個就係而家最常市場上面最常見嘅。係，但係依家就有新嘅突破啦，突破點啦。嗱，以前咧因為 HIBOR 咧就好貴嘅，因為早嗰2年咧美國係咁加息啦，咁所以咧嗰個資金成本好貴，咁啊令到個 HIBOR 咧就抽咗上去，一般咧就早嗰2個月都仲講緊4厘嘅，4厘。咁如果嗱 H 加1.3。4厘咁加上咪5.3咯，呢個上集即係都有講過㗎啦。咁咧就所以大家都係供緊個封頂位嘅。咁但係而家因為跌到落去0.96，我當1厘啦。咁1厘加1.3即係2.3啫。哇，好低喎！但係封頂位係3.5。哇！咁啊，梗係供2.3啦。可唔可以轉㗎？中途？唔係佢自動轉㗎。哦，即係邊個低就邊個㗎啦。係啦，唔係佢係應該咁講。如果 HIBOR 低就用 HIBOR。HIBOR 如果升穿咗嗰個封頂位咧，就用封頂位。即係等於你
你賭錢咁樣，係啦，即係嗱，總之最多輸兩嚿，最多輸完兩嚿咧之後我俾啦咁樣，即係咁樣咁嘅意思。咁所以佢一個封頂位嚟嘅。好啦，咁到底嗰個利息下跌同個樓價有咩關係咧？咁我計俾大家睇，幾得意嘅，有樣嘢幾得意嘅。咁啊，而家呢幾年樓價跌咗30%啦，咁我又計翻啦，咁啊呢幾年個利息又貴咗幾多咧？咁其實利息其實都貴咗好多嘅，由2厘升到上去4厘幾啦，4厘，即係去到最巔峰嘅時候應該就係4.125嘅，冇記錯就應該係4.125。咁我就計咗條數俾大家睇下啦。嗱，假設一個上車盤嚇，即係例如沙田第一城咁樣啦，即係入場版佢嗰個巔峰價嘅係600萬咁先算啦。OK，600萬咁如果咧？就我哋再計翻70啦，30年咁樣計啦。如果係當年2厘嘅時候，嗱，當年咧即係最高峰嘅時候，即係點解會做到600萬嗰個時間咧？就係疫情之前。疫情之前咧2厘左右嘅啫，因為嗰陣時 HIBOR 咧應該就係0.78咁上下，好似總之加埋咧。總之加埋 H 加幾多咧，就大概係2厘咁上下嘅。跟住個封頂位咧，就大概係2厘，由2厘15啦，去到2厘4咁上下嘅。咁啊，大概都用呢個計。咁所以咧，如果用2厘計咧，600萬樓咧，就大概係供15000幾蚊嘅。哇！15000幾蚊啦，都供到嘅，辛苦啲咯，係咯，15000幾蚊。好啦。咁點解樓價之後又跌咗30%？咁同個息口有冇關係咧？嗱，因為去到如果去由2厘去到4.125厘嘅時候咧，如果你又想供翻15000幾蚊，即係你個供款唔想多，咁但係個利息貴咗，咁你個樓價就要跌啦。咁你先保持到嗰個供款嘛。如果你又想供翻你又覺得供15000幾都盡㗎啦，大佬，係啦，盡晒人事㗎啦。咁我應該要買幾多錢嘅樓咧？就係450幾萬。就係嗰個樓價跌嘅跌幅差，即係差唔多啦。咁啊，當然會跌突啲嘅，因為經濟差啊嘛。咁啊，大概跌到423咗。哇！跌好多，跌好多。咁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原來大家都係攞緊15000蚊出嚟供樓。但係我又供好多息咯。係啦，冇錯啦，係啦。但係大家都係攞翻15000蚊出嚟供樓，但係個樓價咧就由600萬咧就跌到落450幾萬，450幾萬啊咁樣。咁即係話可唔可以理解作為其實攞10000蚊出去供樓，大家都預咗㗎啦。總之咧，你樓價高我就供少啲，喂，應該咁講啊。總之我就預咗咁多錢供樓㗎啦。息口平嘅我咪俾貴啲咯，我唔介意啦，係嘛？息口貴嘅咁咪你賣平啲咯。咁會唔會係咁樣咧？咁咪大家自己諗下反思下啦。OK，咁咧所以啦就話啦，嗱，如果而家咧。就用今日個息口，即係用拍攝當日嘅息口計咧，就2.3厘啦。用2.3厘計嘅話咧，咁個價錢咧應該可以翻到上去500幾萬。即係你頭先用翻同一個單位嚟計啊，應該可以由而家嘅400零萬咧翻上去500。即係未到最高峰，但係都回咗好多氣。回咗好多氣啦。係啦。如果去到3%咧，企穩3%咧，就啱啱大概翻到500萬左右。OK， 但係供款就一樣啦。供款一樣啦，係啦，冇錯啦，都係供皮半嘢。係，只不過咧，你就層樓啊值錢咗。係啦，就反映咗喺個息口上面。係啦，所以就係大家嗰個息口同埋嗰個樓價其實都有一個幾微妙。當然我唔可以話佢啊好直接關係，即係當然你個信心差嘅時候，你懟到落1厘，你都可以唔買樓得嘅。咁但係就總之我睇翻數據咧就係咁樣咯。好，咁我想問下 Anthony Sir，咁究竟業主有咩數啊？好似講咗出嚟啦。咁未上樓嘅同學啊，唔係未上樓嘅朋友咧，又有咩數咧？未上樓嘅同學咧，嗱，因為而家未彈上去嘛，但係個息口落咗啦嘛，所以呢個時間就數啦。嗱，頭先咪計咯，如果佢企穩喺3厘嘅話咧，其實應該好似頭先個單位咧，應該由而家430萬左右咧，就上翻500萬㗎。即係呢個係正常，都係公平。即係佢好容易就會升翻上去。又唔可以咁講，因為通常咁講嘅時候咧，好多談就唔得㗎。而家同以前已經唔同咗㗎啦。呢個世界已經 AI 已經取代咗人類。世界玩完。係啦，咁啊好多理由嘅。OK，即係話總之合理價錢啦，即係大家攞翻皮半嘢出去供樓嘅話咧，其實咧就應該上到去500萬嘅。不過而家因為個氣氛唔好，你仲係可以用430買到，咁咪着數咗咯成件事。其實咧有時都得意嘅，成日都係咧。氣氛好咧嚟爭住買，貴咗；氣氛唔好又唔敢買，冇錯。係，但係其實最應該就係氣氛唔好嗰陣買。
冇錯啊，識嘢啊！一般嘅想法都係咁樣噶嘛。係啊，即係嗱，頭先我講嗰個已經貴咗㗎啦。即係如果你而家上有啲咧，其實300零萬上，即係我當你350萬咁先算啦。0.000，即係7成做，如果哇，即係嗱4.125嚟嘅時候，我當你300零萬咧係供緊11,350咧，哇，係供緊11,800，即係12,000蚊啦。咁如果而家2.3厘啊，用拍攝當日計2.3厘咧，9,400蚊咋？哇，你肯定公平9,400租啦，起碼租12,000蚊啦。哇，瞓喺度都公道，1,000幾蚊啫。唔係咁，佢1,000幾蚊。講呢啲，你劏房都差唔多價錢。劏房都要啊，真係差唔多劏房價錢。咁其實係嗰啲劏房戶都可以上車咯喎，已經。所以冇首期嘛。咁未必冇㗎，佢只係唔想俾咁多錢啫，老實。係啊，嗱，咁你當而家300零萬樓，一街都係啦，係咪先？好多啦。咁你如果真係企翻穩，今日嗰個息口啊，即係拍攝當日個息口1厘加1.3，即係2.3。你企翻穩2.3，真係供9,500㗎，大佬。9,000冇咁鬆啊。係啦，平過劏房喎。咁當然啦，在場嘅觀眾嗱，你哋即係都可能有啲唔中意我哋嘅説法，覺得係我哋都係喺度鳩噏啫。世界末日㗎嘛，唔緊要㗎，你哋即管可以咧喺下邊留言咧寫翻條數，話翻俾我聽，你點解覺得咧我哋條數唔啱嘅？係啊，我哋好歡迎大家開放討論嘅，大家都個嘅出嚟計嘅啫嘛，有咩所謂啫？咁我哋冇錯，係啊，得閒睇。係啊，得閒。咁我哋又可以參考，哦，原來係你哋咁樣諗嘅條數咁樣嘅。咁我哋又可以話翻俾我哋觀眾聽，另一個嘅説法咁樣啦。嗱，數係咁計啫，嗱，數係死嘅，數係咁計啫，生嘅。咁當然你可以話唔係啊，嚟緊仲跌㗎，都有可能。可以，咁啊可以。係啊，只不過就係話俾你聽，其實而家你頭先講得好啱啊，劏房嘅價錢已經夠供樓。係啦，300幾萬有幾大啊？300幾萬其實都買到成300尺㗎啦。喂，咁劏房都係得100零尺啫。劏房100零尺啊，即係嗰個300幾萬可以買2間房㗎。喂，即係細間2間房，細間2間房嗰啲啊。咁你嗱，其實你譬如你劏房有啲屋企人又真係有個小朋友、兩夫婆咁樣，可以有啲積蓄嘅，不如買翻間啦。其實可以啊，可以啊。你用劏房嘅價錢就得啦。咁一個唔覺意，喂，仲有喎，一個唔覺意，如果我嗱。即係大家當然覺得，你哋計數係咁計啊，世界末日唔會升㗎啦咁樣。但係萬一真係俾我噏中，真係減息之後真係嘣一聲彈上嚟，我覺得當唔好彈上高位啊，係咁依彈翻100幾十啊，喂，咁你就賺好多。你諗下，你嘅首期都係講緊攞3成出去100萬，哇！如果你彈翻400彈上500，你都賺翻一個 double 㗎啦。就算唔彈都好，嗱調翻轉我哋好難聽咁樣，可唔可以跌翻再跌多3成先？可以，再跌翻3成。咁你都係攞交劏房嘅租去供樓啫，係咯。咁你本身都好似都冇乜嘢算，你本身都要租個劏房㗎，係啦。你嗰9,000幾蚊都要9,000蚊都要俾人㗎啦，係啦。咁啊自己供啦。係啦，嗱不過都係嗱都明白嘅，可能低層即係基層人士咧會 concern 就會唔會嚟緊失業啊乜乜成唔敢買樓啊咁。喂，其實9,000幾蚊租俾人咯，自己可以啊，繼續劏房咯，照一成都係要俾9,000幾蚊。都係唔係咁？你送外賣都送到啦，9,000幾蚊。OK。送外賣真係送到，即係其實你咩工都1萬零2萬蚊，香港都走唔甩啦。即係而家呢個 moment 係，即係呢個 moment 就唔介意辛苦做啲，都係啊，辛苦少少嘅工作係 OK 嘅。我淨係 HKTV 摸個倉咧，長期都長。係啊，70蚊個鐘。OK，咁啊多嘅，即係工作都多嘢，失業率都係3%。即係意思係其實相對嗱。唔係買唔到樓嘅年代咯，係爭在你肯唔肯去買樓嘅年代。冇錯，仲有好多再平啲咧，公屋居屋咧。係啦，居屋嗰啲咧，再平啲都有影響㗎嘛。居屋再平啲，有啲二手居屋嗰啲又係跌晒價。係啊，申請到白居易就好啦。咁我都申請，我都希望再搏啦下轉。係再搏。白居易我覺得好過抽身添。你可以自己揀啲中意嘅位，你唔使哇佢開邊度你又跟住去邊，哇佢開個古洞你又要抽古洞。其實啲居越起就越偏，一定㗎啦，市區冇位啦嘛，但係冇位啦。咁你不如買翻啲二手嘅咁樣就好啦。大家都考慮下，即係我哋其實唔係成日淨係鼓勵人哋買私樓嘅，即係我哋都想跟大家上車咧。其實咧你白居易啊居屋係可以嘅，係啊，我哋只不過計翻條數俾大家聽，喂，其實都唔差㗎依家。最緊要係你而家我哋成日都話好多。
多供應需求咁樣，大家都係上車都好多選擇，係可以揀翻啲自己心儀嘅地方，係容易咗嘅，真係咁樣。冇錯冇錯。好啦，嗱，HIBOR而家跌咗啦，咁好多朋友就問下一個問題就係咧，佢會唔會繼續保持喺呢個低位咧？係啦，大家都好想知咧咁樣。嗱，咁啊綜合咗好多唔同嘅分析員啊，即係一啲財經界、喺地產界唔同嘅分析員啦。咁其實今次 HIBOR 跌咧，咁啊的而且確有機會打翻上嘅。咁啊因為今次咧都好突然一個月之內啊，甚至乎係講緊2-3個禮拜之內，已經由4厘就跌咗落去1厘咧。好犀利！咁啊好誇張，跌咗3/4。係嘛？即係樓價跌4/3啊！即係上晒天台啦，係咪先？或者股票跌4/3，天台見啦，係咪先？拍定相係啦。咁所以咧跌得好誇張。咁但係咧今次點解會突然之間咁樣跌得咁急咧？咁佢最主要幾個原因嘅。第一咧就係因為咧地緣政治啦，因為咧有關稅又剩咧，美國嗰邊咧就好唔穩定啊，就變咗好多資金咧就流出咗美國，就去咗其他國家。減息啦！我記得上次都好似有講過2000，因為係啊台灣啊、韓國啊、泰國啊嗰啲貨幣都升值都好緊要。咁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咧因為近期咧香港有好多大型嘅 IPO。即係嗰啲股王嚟香港上市，係啦，因為而家話美國咧就唔俾佢哋上啊，又要佢哋退市啊咁樣，即係傳係咁樣，所以嚟緊咧應該會有好多咧，即係外國啊去咗美國上市嘅股王啊咁樣咧，可能會嚟香港上市都唔定，即係攞定個後備先。哇！萬一咩美國真係要退市嘅時候有彎轉啊嘛，咁啊啱啱咧大家唔知有冇抽啊？有冇抽啊？寧德時代有冇抽？係咪？咁啊全世界最大嘅電池生產商啊，汽車準備上市啦。上咗啦，升咗，咁啊升咗啦，今日升咗幾多？好似升咗都大家賺錢啊，好似嚇。係唔知，總之升咗好多。賺錢啦，總之係一手都賺幾千蚊。未查實際資料，一手都賺幾千蚊嘅。咁啊嚟緊咧，全民排緊隊嘅就係幾年前撻 Q 嘅螞蟻國際啦。即係當年就唔好提啦。總之當年撻咗 Q 啦。咁總之而家就好似話嚟上翻啦咁樣。咁啊嚟緊應該都可能會多㗎，即係都會多喺美國嗰邊上緊市嘅，就會翻嚟香港作為一個上市基地。咁啊費事俾美國攆住條頸啦咁樣嘅。咁啊所以咧。希望啲資金繼續留喺香港，抽唔到寧德時代繼續抽下啫，係嘛？可能嚟緊SHEIN啊嗰啲又嚟咧，咁嗰啲咪股王咯。咁啊，如果香港多啲股王嘅，咁咪大家揾到食咯。OK，嗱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點解資金流入啊？咁咧有冇機會流走咧？咁樣嗱，當然啦，抽完佢可以走嘅。OK，又或者美國咧而家就話咧唔減息啦，咁樣因為咧個數據好亮麗。即係佢哋啲失業率啊，即係嗰啲經濟增長嘅數據好亮麗，通脹咧亦都係好亮麗，又係因為你關稅啊嘛，大佬咁梗係通脹啦，叭叭聲啦，咁變咗咧又話唔減啦，咁樣咁啊變咗，如果佢唔減息又或者掉頭加息嘅時候咧，啲錢又會翻返去，可能又會翻返去做美元定期咁樣，又會俾人抽翻去做美金嘅，咁變咗啲錢流出咗咧，又會有影響啦咁樣嘅。咁當然啦，亦都係要留意下，到底美國會出啲咩招啦嚟緊。其實佢就好明顯咧。佢唔係 friend 嚟㗎，即係大家都知道啦。佢係諗住係賺你錢掠你錢嘅，掠奪啦，係掠奪嘅。OK， 大家即係你睇完阿侵啲關稅，應該大家都明㗎啦，絕對不是朋友啊。但係冇問題嘅，冇問題，大家應對冇錯，就睇下佢出啲咩招係啦。嚟緊咧，佢有36萬億嘅國債會到期，咁啊大家都睇下佢出啲咩招，一定出㗎啦，一定出，睇下佢出咩招啦咁樣。如果佢出啲招，係你諗唔到嘅，你知啊！佢哋個水平高好多㗎喺財技上。我哋諗唔明，我哋真係諗唔明啊！係千祈唔好同佢硬冚啊，係嘛？係我哋嘅領導班子唔係玩啲飯出身，唔係好知。唔好搞咁多嘢。係啦，搞唔掂嘅。係啊。咁所以咧，嗱，如果佢出啲招，我哋係應付唔到嘅，咁啊，即係可能又會俾佢過咗天台見啦。希望唔使啊！大家保守啲，我哋係唔好俾佢割韭菜今次啊！咁啊又會流走啊！咁所以咧。就大家小心啲啦，係咁啊！但係今次都係一個機會啊！咁啊，阿飛會唔會覺得有啲心喐喐啊？都睇緊嘅，係啊，都有睇緊啲樓似樣啊！我覺得今年都 OK 啊。有啲再平啲喎，你睇嗰啲300頭啊嗰啲咧，其實都唔錯喎。係啊，而家仲有可以幫你揾。我係其實係想揾嗰啲即係。唔係，即係我攞嚟投資多個感覺。投資係買私樓啊，唔好話係啊，投資居屋又話幾多年唔俾買啊，跟住又攤你走啊咁樣。係投資嗰個機會大少少，因為我覺得都係儲錢啫。係啊，都係一個想法。有層樓儲錢啱未？喂，咁你不如整翻間300頭嗰啲，我幫你計下先。係啊，330，如果330，9成啦，做
供幾錢啊？哎呀，供11000幾咯。係咯，唔多啊。OK 啊，其實 OK 啊。咁就算租劏房都9000啦。係啊，咪係咯，計埋管理費嗰啲，你預13,000到咯，餐管理。香港我見我個區最平都12000咯，租係咯，租12000。係啦，咁咪有機會可以上翻車啦嚇。係啊，大家咧如果想即係想知，即係好似 Anthony 咁頭先幫我計一計啦，我哋唔係特登做嘅，係啊，真係係啊。都可以問下 Anthony 上嘅，我哋真係想幫多啲人上車，因為大家都有地方住係真嘅。我都即係揾緊，可能咧有一日咧，我哋錄樓 podcast 嘅時候，我就話俾你聽，我到底賣咗啲乜嘢，係啦，點解賣嗰度計完條數咧，話翻俾大家聽都冇問題嘅。因為樓咧我係賣唔晒嘅，但係知識咧係可以分享俾大家聽嘅。冇錯啦，係啊。咁啊，除咗賣自己住之外咧，仲有賣收租啊，因為而家價錢平咗啦，租金啊貴咗啦。頭先阿飛都講啦，即係12000蚊咁嘅租，但係其實供樓供9000蚊，係啦。咁咧其實好多投資者咧走翻出嚟咧，就係即係買樓收租㗎啦。咁有啲做埋劏房啊、簡樸房啊咁樣添。咁啊，如果你都想學埋一份嘅，咁啊記得參加嚟緊呢個活動啦。嚟緊呢個活動叫做30至50% 回報強勁現金流簡樸房學生宿舍攻略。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左右嘅免費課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會教大家點樣將物業增值，提高個租值嘅。近年好多業主朋友都好辛苦啊，睇住個樓價下跌啦，唔知層樓仲要跌到幾時啦，供樓供得好辛苦啦，個月都係負現金流，因為利息又高啦，係咪？當年買嘅樓又貴啦，個月流血不止，都唔知要捱到幾時。大家都喺度諗啦，到底我使唔使蝕讓咧？有時唔係話你話蝕讓就蝕讓嘅，如果個負資產嘅話，其實你蝕讓都讓唔到啊，因為你唔夠找俾銀行啊嘛。咁應該點算啊？有啲咩自救方法啊？其實又唔使咁灰嘅，只要你能夠創造到現金流，例如你嘅負現金流係5000蚊或者係10000蚊，咁你只要創造到5000蚊至10000蚊嘅現金流出嚟，咁咪可以幫你供樓，咪解決咗你嘅問題咯。咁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就要識得將物業增值啦。嗱，如果你買層樓翻嚟收租，而家大概可能4-5厘咁上下啦，3厘到5厘咁上下啦。但係如果你識得將物業增值嘅話，例如我哋呢幾年啦，同埋好多投資嘅高手都有做噶啦，就係例如將佢變做簡樸房，又或者變做學生宿舍啊咁樣，基本上6-7-8厘都走唔甩㗎啦。有啲甚至乎可以去到10厘添。如果你係租翻嚟做嘅話，成本就更加之低啦。甚至乎個租金回報係可以去到嗱，聽住啦，係可以去到30幾厘到50-60厘不等啊。有啲甚至乎去到60-70厘都有嘅。到底點樣做得到咧？今次我哋喺個 Zoom 嘅免費課程入邊就會話俾大家聽，我哋係點樣做噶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將物業增值，又或者去打造一個資產組合，令到自己有更強勁嘅現金流，有更強勁嘅被動收入，可以幫到你供樓，甚至乎可以幫到你有個更加之好嘅未來嘅生活嘅話咧，歡迎加入我哋呢一個 Zoom 嘅課程。資訊欄下邊有我哋嘅報名連結，有興趣嘅朋友，有興趣將物業增值、打造現金流嘅朋友，記得 click 下邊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冇錯啦，就係呢個活動啦。咁你可以學到好多咧，即係收租嘅知識啊，點樣創造現金流啊，咁樣。咁啊，記得參加咯。好啦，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有咩問題下邊留言啦。冇錯，OK，下次再見，拜拜。